就唔好再睇我啦，睇呢度。老婆烤肉咧就好叻嘅，咁啊睇佢烤肉啦嚇。呢個位最易燶啊！嚇！哇！呢個都未得，未得嘅。佢腸仔有嗰啲香草係嘛？可能啲葱啊。嗯。而家係晏晝嘅4點半啦，我所在位置係楊基，今日咧就好啊，個女咧帶我哋去食烤肉啊，咁啊喺東站東方寶泰廣場嘅，我哋都好耐未去過啦。佢 BB 嗰陣時係帶佢去嘅，係楊基站，咁我哋會等陣喺呢度轉車，一路去到廣州東站嘅。廣州東站好勁啊，而家係3號線啦、1號線啦同埋11號線嘅交換嚟㗎，咁啊仲會有得坐和諧號去深圳啊，或者粵東地區嘅，咁啊大站嚟嘅。超級多人，之後我哋上車爭啲上唔到，跟住一去到體育西係嘛，就落晒車，仲有位坐添。我哋點行啊？個女帶路啦嚇，我哋喺前邊行。大家以後咧翻到嚟廣州都可能會經過呢度㗎，因為咧呢度係可以坐和諧號啊，去深圳再去香港嘅。不過而家應該好少人會咁樣做啦嚇。即係咪體育西定係？係啊，體育西。咁但係如果咧你哋想去，譬如話粵東啊，佢各個城市咧，其實都可以喺呢度出發㗎。我身邊都有不少粵東嘅朋友，咩汕頭啊、揭陽啊嗰啲咧，咁佢哋寧願喺呢度坐車，因為密啊啲車，同埋咧同高鐵唔會爭好遠好遠，同埋咧最緊要係平啊。咁啊，仲有一個好大嘅因素咧，就係睇下買唔買到票咯。有時候太大嘅節日咧，未必買到票啊嘛。咁啊，呢邊會好買票啲嘅，好密啊嚇！你想去到邊咧？南莊喺邊啊？你知唔知？可以去到肇慶，可以去到清遠，可以去到從化，係增城、惠州北、惠州北、南沙客運港。咁啊，呢幅圖係咩咧？呢幅圖啊係會有埋個城軌喺度㗎。地鐵就可以去到。呢個啊，呢個咪城軌咯，啊城際我哋通常會叫做城際。但係好似係可以打卡嘅。可以用羊城通，係。咁嗱，你喺呢個惠州北一路坐到嚟呢度蓮花山咪轉線咯。我咪去東莞嘅，嗰個同學急住翻嚟啊。咁佢因為佢食多咗隻燒鵝髀啊，遲咗啊。咁佢就諗咗好耐，究竟係坐城軌好啊，抑或係坐和諧號翻到嚟呢一度好啊，抑或係坐車好？咁最尾都係選擇咗另外一個同學揸車送佢翻嚟嘅。咩咧？講明起碼有得揀啦。行啦，我哋去食嘢都人來人往嘅旅客啊，咁啊大家喺呢度咧就轉乘地鐵咯，係方便好多嘅。廣州係好方便嘅。呢個已經係比較舊嘅樞紐嚟㗎啦。樞紐嘅意思即是地鐵啦，同埋巴士啊、客運站啊，同埋高鐵啊、城軌換乘咯。我哋就去前邊人來人往嗰度。篋啊同埋書包都有得賣啊嚇！坐地鐵嚟到呢度先。嗯。咁啊掉低個風帆喺度。係啊，嗰度。係啦，將我嗰個篋，咁啊跟住你唔夠行李啲額就可以。係啦，就可以再買個箱。有觀眾會問啊，如果坐高鐵或者和諧號嘅話咧，其實限唔限行李會唔會好似飛機咁有你數量啊、重量啊？原則上係冇，咁你攞500公斤咁梗唔得啦，你上唔到過唔到閘啊。原則上咧2到3個篋咧都冇乜大問題嘅嚇。呢個位置就係去廣州火車東站嘅地方啦。咁我哋唔係去嗰度，我哋係會去嗰個方向，但唔係去坐火車。然之後咧，呢度會有美心西餅啦。美心西餅隔離嗰個咧就係我哋以前洗衣店嗰個鋪頭嚟㗎啦，就喺呢度嘅。我都記得個店員個名。老婆咧就羊城通唔夠錢啊，就喺度充值咯。咁好方便㗎，你可以點解充值失敗咗？喂，前邊咧仲會有貨幣兌換㗎。咁如果你身上人民幣唔夠，你又覺得係唔係應該攞翻多啲人民幣喺身會好啲咧？咁啊呢度係會幫得到你嘅嚇，不過你提供你嘅證件就得㗎啦，甚至乎隔離仲有剪頭髮添，
首單25蚊，唔貴喎，剪個靚髮先都仲得啊！個便利店啊，各方面啊都好齊全㗎啦嚇。而家翻到嚟咧，如果係要兌換貨幣咧，認住下邊個標誌啊，嗰啲先係央行啊人民銀行啊，即係央行啊嚇頒發嘅牌照嚟㗎。而其他嗰啲咧唔合法㗎。唔知會點啦嚇。接落嚟，如果你係要坐火車嘅話，咪行呢個方向咯。喺路上你都可以買到好多嘢食㗎啦。呢度仲有薩莉亞㗎，我記得係。絕對可以買咗嗰啲嘢食咧，係夠你坐到好遠，係可以攞上火車食嘅，冇錯。乎買埋手機都仲得添喎，隔離有鹽焗專賣店，即係嗰啲客家鹹雞啦，或者奶茶店啦，又或者係辣雞啦，辣雞係贈品嚟嘅。坐火車食呢個好啊，哇好鬼旺啊，猶如一個商場咁。咁同埋呢度仲有壽司郎㗎，係咩啊？呢個係食華北村啊蛋糕啊，但係點解裏邊熄晒燈嘅？賣糕點啊，冇電啊裏邊，咁浪漫啊？又會咁嘅咧？即係糕點店會冇電嘅咧？又會？我真係第一次見喎嚇。係咪一種推銷技巧嚟㗎咋？但係仲喺度做緊餅㗎喎，係真冇電嘅。繼續行啦，唔好理佢人哋冇電。話呢個分店都有2間啊嚇，睇下個女帶我哋去邊先。哦，呢邊就係東方寶泰啦。呢邊係賣零食嘅，我記得好似深圳都有分店啊，同埋賣啲玩具咯。嗱，你唔好以為呢啲冇用啊，有時候咧你上火車啊嗰個套住個頸咧瞓覺嗰個嘢咧好好用㗎嚇。以前咧你喺香港啊或者深圳過嚟廣州咧，要揾個舒服嘅方法咧，其實咧係東站會方便嘅。咁啊，所以啊都會有好多商業喺呢度咯，甚至乎仲賣衫添。古校長啊，古老闆仲洗面添啊！呢個係 Bandai 嘅扭蛋公仔喎，賣衫嘅。哦，呢度仲有米倉食堂啊，咁細間，諗唔到喎。你想食米倉啊？哦，好在啫。米倉食堂唔好啦，我哋都想食好耐。原來個女帶我哋嚟呢間食，我哋都想嚟食好耐㗎啦。上次喺中華廣場咪想嚟呢間咯，係啊，嗱，原來今日係呢間，好，非常好，日式烤肉。嚟之前咧，我係唔知道嚟呢間餐廳嘅，個女話去邊㗎啦，哇，頭髮咁亂嘅嚇。咁嚟到之後咧，先知道，原來呢間都幾好喎，因為瞓咗1日啦，啲頭髮有啲亂。係呢種日式烤肉嚟嘅。個味粉啦，咁啊又有數碼點餐同埋團購有優惠咯。團購餐老婆而家睇緊，我啱先望咗一眼，2人餐150蚊左右啦，咁啊，即係人均50蚊啦，80啦嚇，比較80啦，同個女嚟食，唔好食咁多嚇。有團購餐啦，58蚊，牛五花及豬五花係一碟嘅，再嚟一個飯咯。咁啊，單人餐48蚊都係有嘅，咁都係烤肉啊，再加啲飯咯，38都有添，腸仔咯。咁我哋唔會叫啲58呢啲咁簡單嘅，雙人餐咧就有牛啦，呢啲唔係選啊喎，呢啲係全部都有喎。咁同埋沙律啦，2份，因為2人套餐嘛，就咁樣烤咯。仲有另外一個雙人餐係有咩唔同啊？其實我都睇唔出有咩唔同。87蚊雙人餐咧，又有呢啲。85蚊雙人餐咧，不如85蚊雙人餐之後再叫其他單點嘅咧。85雙人再加一個單人。係啊，再加個1人套餐咁。哦，一樣嘅，呢度嗰啲單人餐同埋嗰邊係一樣嘅，不如要個雙人餐再加啲單品咁好過啦，係咪？嗱，單品咁最貴嘅係50幾咯，最平30幾。呢度仲有啤酒添喎，不過唔好飲啊嚇！正前方咧就係一班年輕人喺度
喺度聚餐啊！即係你同個同學嚟過呢度食過。哦，喺黃沙好似都有分店㗎嚇。我哋已經點好單啦，先係嗰個團教餐，再加埋個女單點，因為佢又有優惠券，上次食過，係嘛？係啊，我哋嘅肉就嚟咗啦，咁有腸仔啦，有牛啦，牛五花啦。咁啊呢邊咧係呢個應該係豬五花嚟嘅，應該係雞肉嚟嘅，呢個係豬肉嚟嘅。咁我哋就會擺喺上邊度烤咯。咁啊仲有啲小菜嘅，譬如話呢個啦，咁啊叫埋嗰個咯。同埋白飯啦，白飯係任裝啊，你食得到就得㗎，最緊要。同埋仲有呢個裝調味料嘅。有咁多調味料，食啦嘛，開始烤肉先啦，係嘛？將啲肉擺上去烤。咁啊，如果啲肉唔夠，我哋等陣再會加嘅咯。等陣先食啲靚嘅先㗎啦，係嘛？好熟手喎。我第4次添啊。係有幾大件㗎喎。呢個係甜嘅。咁仲有腸仔，我決定逐樣味道，逐樣味道。每個人咧，我有自己一個夾㗎嚇，咁同埋筷子喺呢度嘅。呢個識食喎，咁樣擺滿晒。佢即係呢一度，佢冇嗰個力量俾我哋佢冇呢個烤。哦，咁我攞啲醬料先啦，我要是但要啲啦，我都唔知邊啲啊。個鹽醬叫做以前20幾歲好中意食呢啲嘅，而家就呢個啱我燒肉醬，而家就冇以前咁中意。呢個係咩？呢個都係燒肉醬。咪鹽咯，3人。哇！咁同埋咧，呢度啲服務咧係好及時嘅，但凡一見到你有需要咧，就撲上嚟service 你嘅，係好勁嘅。就唔好再睇我啦，睇呢度。老婆烤肉咧就好叻嘅，咁啊睇佢烤肉啊嚇，好香。我哋都好耐冇喺屋企烤過肉啦。係啊，出嚟食咧。喂，烤耐啲先反啊嘛。邊咧嗰個係作贈品嚟㗎？邊嗰個？嗰個係我之前消費咁多次。哦，積分換嘅。咁啊呢個就佢烤緊啲豬肉，跟住啱啊！我哋食晒啲牛肉，咧就飲啖水。你飲唔飲啤酒啊？唔飲。佢猶豫咗一下，佢想飲喎。哎呀，梗係冇飲啦。佢撒咗啲咩落去咧？咩藥？我冇味嘅，所以要落啲胡椒同埋鹽，迫不及待添，食得未㗎？食得。應該得啦。我見嗰啲炸仔都係咁樣包住嚟食嘅喎。試下先。烤肉一定要快手。好嘅。個老婆烤得係好啊，佢啲肉就切得夠薄啦。哦，呢件我㗎，其實燶啲都冇所謂嘅，但係一定要點佢醬咯。個女教佢話啲雞肉咧唔可以太早烤，太早烤咧會黐住喺個網盤嗰度。佢啲豬五花好似好吸引嘅。呢個都得啦。中午冇食飯，有啲餓。都好耐未試過喺屋企烤肉嘅，今日可以食餐咁勁嘅，仲有豬頸肉啊！到第2輪啦，
咁有腸仔，呢個應該係豬肉嚟嘅，豬五花呢個係豬頸肉。廣州啲後生咧就中意食呢啲嘅，深圳嗰啲咧冇人食啊！我哋上次去嗰間，嗰間幾好食啊！仲要又唔貴喎，其實仲平過呢度嘅，仲抵食過呢度嘅。擺個 kimchi 咁咯喎。哦，個女喺度教緊阿媽食啊。哇！佢個腸仔都開咗花㗎，戒咗邊㗎。有啲網紋係好靚嘅，咁樣燒。呢嚿厚咗啲，換得位啊！係要換下位先得。我哋先頭又再點多咗一個套餐，單賣㗎嚇，掃台面嘅二維碼買嘅。咁啊，得38蚊有呢啲。咁咧kimchi 啦、生菜咧都一定係會跟㗎啦，仲會有個湯跟添。咁個湯你飲幾多都可以加嘅。咁啊，好似呢個又抵啲喎。咁啊，至於呢邊咧就已經差唔多食得咯。喂，燶啦，燶啦，黐住咗啦。哇，黑晒！呢個要反一反先得啦。哇，好似好食咁喎！我要佢。佢話佢要呢個反下佢先得。呢個未得。係應該未得。腸仔咧？腸仔應該得差唔多啦。係啊，再烤烤呢邊。反面就得。係。啱啱好。佢呢度咧個狀態係咁嘅。喂，睇住窿喎，使唔使幫你校晒啲火啊？校晒啲啦，烤肉家庭樂係非常之好嘅，因為咧你係可以你幫我烤下，我幫你烤下，又睇下你烤成點啊嘛，咁啊又唔係貴喎，咁我試下繼續啦嚇，通常都係2樣醬點啊嘅啫。雖然佢係會熱氣嘅，但係啲油咧燒咗出嚟咧，反而又唔會太多油。嗱，俾呢嚿你，豉油薄嘅。薄。你一個擅長烤肉嘅夫人咧，咁就唔使烤啦。大家覺得今餐飯點咧？大概使費係180蚊左右，咁你已經食咗2盤㗎啦嚇，食咗2盤啦，啲湯啊嗰啲飯啊任加嘅，可以啊我就。呢度又投餵咗呢啲啦。係啊，又好玩又好食，只要你唔好燒到變炭咁就得㗎啦。一家人又可以喺度互動一下，唔係咧，我喺屋企咧好冷漠咁樣食一盤飯，然之後睇住個手機咁睇完走咁樣，又可以互相交流一下呢啲烤肉嘅心得。飽啦？另外咧，餐廳依家已經滿座，依家5點半啦。啱先我哋咁樣嚟啱啊。早啲嚟喎，真係。腸仔都唔錯，佢係嗰種好多肉嘅腸嚟嘅，唔係好多澱粉嘅腸。而家烤緊牛肉，先頭我都冇試清楚啲牛肉。佢落咗啲胡椒，咁樣得唔得㗎？佢好中意咁喎，你會黏住個網㗎喎。會嘅。會唔會㗎？唔會。濕
啲嘛，等佢。哦，哇！可唔可以燶啲嘅再？哦，都得啦。服務非常好啊嚇！飲飲下又話加杯冰又得，飲飲下又話加個沙律又得啊！好過分啊！因為如果唔係咧，餐飲咧好難競爭啊。嗯。細啲嘅火，細啲。你可以理解為咧，台面除咗肉以外咧，所有都係無限嘅。係嘛？嗯。菜都無限。係啊，即係佢但係就唔會話唔俾你啊咩啊，咁你有食肉就得㗎啦。肉咧暫時覺得呢個最好食。呢個最好食。個女叫咗1杯冰，但係姐姐俾咗3杯嚟。幾好啊！依家我哋係第幾次嚟？上次唔係嚟呢間，我哋唔係嚟呢間，唔係呢間，成日嚟。佢成日嚟。你係第4次嚟。今次個女帶我哋。哦，謝謝。謝謝。非常好服務。幾好服務。哇！我哋可以加冰水。嗯。哇！呢個識食喎嚇，咁多肥牛嘅，嗰個應該係肥牛啦嗬。嗰個係積分送嘅，係嘛？嗯。但係啲雞好似冇人食過咁嘅，喐都未喐過。我唔想等佢一陣黐喺上。最尾先食。哦。老婆咧就打算試下呢個嚟到啱啱點嗰個38蚊嘅套餐啊。咁其實肉都係嗰啲嚟嘅，腸仔有少少唔同咯。腸仔有啲唔同。嗯。你咪話一人真係夠嘅。38蚊唔貴嘅，真係。你好過食其他嘢，仲要包埋飯。咁多肉，仲要未夾晒落去啊！呢個夾咗2/3嘅，就呢啲喺度擺唔落啊！籠俾你啊，38蚊，仲會有白飯任食啦，有沙律任食啦，湯任飲啦咁啊。唔好太鹹我湯。哇！好靚校園嘅，佢腸仔有嗰啲香草係嘛？嗯。繼續投餵啊！豬頸肉。呢個係豬頸肉啊？唔係啊，唔好意思啊，腸仔嚟嘅呢個係。最尾食晒嘅。第一個腸仔好啲，即係呢個。至於老婆講緊個38蚊套餐，抵食個團購嗰個。係啊。係嘛？揾個商人啊。嗯。可以生晒隻手啊！侍應姐姐仲會提供烤肉服務添，不過我哋都係中意自己烤多啲，個女咧哦，謝謝。又換咗個網，真係好服務。喺屋企食嘅咧，自己屋企食就冇得服務咯，自己搞衞生咯，自己執咯，又要咗個沙律，其實個女已經飽咗啦嚇，咁我仲有少少空間嘅，我哋打算咁樣烤晒佢，就熟住，咁啊食到食唔到嘅，打包帶走。上次我哋喺深圳又係兩個人食唔到，食唔到個雙人餐啊！係啊，但係雙人餐又抵喎，嗰個哥哥猛咁 sell 我哋。係啊，仲要叫我哋喺抖音嗰度買。
收完之後咪打包咯，喺高速食啊！我哋好似係買翻到去再食。買翻去再食。啲係點㗎？老婆決定試嚿雞。雞髀肉啊！厚啊，都幾厚嘅雞髀肉，即係都醃過下。係啊，有鹹味。雞肉熟啲好啊！係啊，咁我哋食到最後一輪啦，呢啲食剩就打包㗎啦。唔係我仲可以嘅。係我都仲可以嘅。係啊。不過咧，嗱，老實講啊，咁多裏邊咧，質素都唔差，雞肉未試啊，呢個最唔得，呢個最差。啊，呢個一般啲。好一般，唔對路添啊，甚至乎覺得呢個唔食啊嚇。呢條腸都可以。呢條腸就可以啊，燶咗。係呢個位最易燶啊！嚇！哇！呢個都未得。未得嘅。我左手邊咧，其實一班大學生嚟，哇，好開心生活。6、7個人啦嚇，有男仔有女仔，咁啊嚟 BBQ 啦，烤肉啦，唔應該叫 BBQ 嘅嚇。咁啊，一人一杯奶茶，咁啊奶茶喺外邊賣嘅，所以咧早排咧咪同講過話，嘿，大家去餐廳可唔可以帶嘢飲？你唔好太過分就得㗎啦啊！咁印證咗第一個事情，因為佢哋呢度冇奶茶賣，其實冇所謂嘅，唔好太過分啦。你7個人點一個餐飲8杯奶茶咁梗係唔得啦，係嘛？即係睇得出嚟好開心，因為始終年輕總唔係話有好多金錢，佢哋最大本錢係年輕。咁啊，大家互相增進下感情啊，交流下各方面啊咁好，因為開學啊，係啊，啱開學啊，哇，好加啲辣我嘅，呢個係辣，呢個係辛辣。其實我啱先落咗少少，我唔中意有粉嗰啲，係落多咗啲。嗱，而家咧開始亂嚟啦，開始亂嚟啦佢，又落啲辣落去啦，哇！食飽飽啦，呢度係咩？呢度係壽司郎，哇！排隊排到咁喎，啲後生梗係中意㗎啦。誇張到要等幾耐我都唔知啊。咁至於呢邊咧就係先頭我哋食嘅烤肉嗰個都唔錯。都要等位啊！嗱，我喺呢度等緊位啊，係咪？等緊位啊！一翻個頭嚟呢邊咧就麻煩啲啦。啊，成都牛肉冒菜，大家應該都睇得明啊。正如阿老婆所講嘅話，呢啲咧旺埋一齊嘅咩意思咧？就係旺嗰間咩好旺嘅，等1個鐘頭都要食。唔旺嗰啲咧就打折再打折都冇用㗎啦。咁啊，推住行李都係要嚟食嘅。個米倉食堂都係啊，又係等位嘅。點解係咁啊？因為其實好多咧都係啲大學生嚟㗎。咁啊，開學啦嘛，因為廣州大學多啊嘛，咁啊，梗係過嚟飲飲食食㗎啦，係咪先？都温咗咁多年書啦，嚇，啱㗎。賣咩啊？呢個係賣蛋糕啊，同埋賣啲杯嘅，啲細間賣雪糕嘅。至於呢邊咧就冇乜人啦，都係啊，菜蘭越南粉啊，係啊，就咁啦。寧願喺嗰邊排隊，係咪都唔差啊？越南粉嗱，你話嗰個成都冒菜唔食啦，都講得通啊，講得通。喂，而家呢啲咩冒菜，連佢自己係啊，當地嗰啲都唔食。係啊，嗱，越南粉都咁樣啦。成都人都可能唔食。係啊，咁嗱，再嚟前邊呢個咧，文通冰室。文通冰室咩點嘅？都係要排隊嘅喎，係嘛？我唔係排隊。係啊。唔係，佢哋喺度坐下嘅，因為裏邊都仲有吉位嘅。最火爆食先。咁啊，最前面仲有拉麵添。拉麵點解好似門口冇人排隊嘅？係啊，呢間好出名㗎。依家唔係啊，一個人食嘅。唔係，你覺得唔好食咩？好鹹。好鹹啊！你可以叫佢淡啲㗎嘛。呢個我都中意嘅，其實唔怕講。以前喺中華廣場好多。佢
個正街正街都有啊，唔算多人啊嚇。都冇咗以前嗰種感覺。因為香港食一蘭咧，呢度食咩又唔知喎，點樣坐晒喺度嘅咧？哦，等排隊食拉麵咧。寶泰呢度咧嗰啲指引係幾清晰嘅，但冇俾阿靚女遮住咗啊！大件行李通道123號門咁嘅喎。咁啊，究竟呢班後生喺度等緊咩咧？唔通等後邊嗰個湖南菜？似係啦，後邊嗰個湖南菜疫情嗰陣，我成日都會食嘅，但係依家冇食到好耐。咁樣排隊法啊！哇！我哋行呢邊啦，好唔好？嗰啲餐飲業都幾好喎，眼見咁多間咧，就係得先頭阿菜蘭同埋嗰個重慶火鍋差啲嘅啫噃，其他都可以嘅喎。呢個咁樣排隊法喎，哦，呢個係轉火鍋啊，怪唔得啦。係咪個個拎住杯奶茶㗎？店員有冇話佢係唔會㗎？哦，仲有呢個都唔掂啊，呢個冇乜客，煲仔飯。經理要諗下計先得啦。反而咧呢啲鋪啊喺外邊啊老城區啊仲火爆喎。呢個牌子喺呢度啊冇乜人買啊。仲有關咗門嘅剪頭髮，以及呢個做蛋糕嘅。你想喺呢度買蛋糕咩？好貴喎，好似太耐冇嚟過啊。咁啊要個女帶路啊。佢細個嗰陣，佢係 BB 嗰陣就我哋帶佢嚟咯。今日咧就佢帶我哋嚟，而家過翻去商場嗰邊，咁啊，我哋打算去吉之島行下嘅，應該唔係呢度入站噶嘛，應該係呢一邊嘅。呢度好似好過正街，冇正街咁焗啊嘛，好啲咁啦，係。呢度火車站、地鐵站，係好啲咁啦嚇。因為正街我哋唔去嘅，因為太焗啦嚇。去前邊東方寶泰行下。呢個賣麵包仲未着翻燈啊？着翻啊，開咗燈啦。包係咩啊？梗係奶茶店啦。哇，幾鬼多人啊！仲有包師傅都有添。我想問下咧，大家咧，你哋喺香港嘅觀眾啊嚇，幾耐未試過喺呢度坐車翻落香港啊？喂，敏華冰室咪香港？啊，敏華冰室係香港，我知。而家都敏華冰室茶餐廳啊嘛。香港嗰啲幾好㗎呢個。係啊，都幾好㗎呢間啊！先頭我哋食嘢就係呢一間38蚊，門店限定，即係38蚊係佢呢間店先有嘅。係啊。嗱呢個餐。上次萬寧匯嗰間有48。我萬寧匯要48，梗係啦，萬寧匯咁貴，有得買盲盒貼。上火車之前可以買啦 ，pop map 啊！之前有觀眾都問過我㗎，佢話啊邊度 pop map 係就腳啲咧？咁街邊嗰啲機又唔選擇少啲，咁啊呢度咯，嗱 pop map 東站就有啦。夜晚乜人都冇得開。好玩過乜嘢？好玩過體育西啊！係體育西有種難以言喻嘅感覺。呢度係呢度闊落啲，尤其如果到夏天可能更好添。體育西好焗啊！落去下邊啊！好，落去吉之島係咪我哋？好。上邊咧就係上去坐火車嗰個位置嚟㗎啦嚇，一上去就係兜下就可以過到去坐火車，咁啊可以坐到直達香港嘅呢度係，即係高鐵咯嗬。好靚啊，但係哇，餐飲啊變咗。以前呢層冇人㗎嘛，而家做晒餐飲。我嗰度拉麵，我見到啦，一條龍嘅拉麵。左邊應該係陶陶居嚟嘅係嘛？咁多人，吉之島我知啊。呢度排緊隊嘅，我唔記得係咪啊？落去睇下知喎。以前好似有闊波。我呢度仲有菜蘭點心，啊元氣壽司，咁誇張嘅元氣壽司。呢度仲有一個兒童樂園啦。
喺度玩啲彈床咯，跳跳跳，日料都咁多人嘅啫，真係唔係好明嘅。呢度啊，排隊排到咁凄涼，亦都係日料嚟㗎，拉麵啊，一籠拉麵。於面前呢度係陶陶居咯，都要等位嘅，但係就唔係話勁火爆咁咯，同呢度比有啲距離。料咁多人，而家啲 yen 咁平，其實4.3咋4.3，以前係5㗎嘛，嚇。好低啊！人民即係 yen 跌咗好多咯喎，人民幣都冇升好多啊，係咪？真係誇張。升咗啲咁多，因為 yen 跌啦，應該冇升嘅。馬幣升咗定好多啊！馬來西亞即係令吉啊，升咗好多㗎嘛，17啊，以前14幾15。15啊！以前14幾當15啦，我哋而家17啊，買令吉。係啊。哦，但係 yen 就去到4點幾，4.7啊。4.3啊，以前係5。100 yen 到4.3。哇！應該日本食先啱喎，唔知點解嘅，兼正難搞啦，又或者凍啦嗰邊，唔知啊。反正係叫你唔好去。係嗰個野生菌都好多人，都排晒隊。係啊。下次試下呢個咁樣排隊法，呢個都多人，好香啊！係啊，喺門口都聞到啲香味啦。我想食下呢一個。下次。野生菌係啊，真係好香啊！好鬼香！哇！而且又裝修得企理啊，好香，真香。有啲咩套餐啊？我都唔識嘅喎，老婆就識，我完全唔識嘅。有呢啲菜咯。呢啲叫咩菜？呢啲咪嗰啲春芽。紅紅綠綠咁食咗會唔會？春芽。會唔會即係好似一般咩咁㗎？咁樣嘅，跟住淨係要。呢個食完未煮仲你知唔知呢個咩嚟啊？咩嚟㗎？蕨菜啊，蕨類植物嗰條啱啱出嚟嗰啲啊。哦。不過咧有微毒㗎。哦，咁點辦啊？你咪要烚咯，要浸水咯。哦。即係將佢嗰啲咁樣整晒出嚟。煲完煲成未熟會點啊？仲有見手青喎，竟然有。哦，呢個就係見手青。食咗會即係。有幻覺。有幻覺。係啦。但係你要煮耐啲啊。煮熟就唔會。煮熟先得㗎。以前我睇過啦，有啲老細煮呢個煲咧，仲攞把鎖鎖住佢。有好多個品種。嗱，鎖住佢唔俾你提早夾。係啊。嗱，夾咗。係啦，諸如此類啦。有個人食咗呢個見手青之後，佢以前英語就係考20分，跟住佢個考試考咗104分。哇，咁勁！星期三食品半價。好，星期三，多數都係用火鍋形式咁樣落去烚咁嘅，多人㗎呢個。而家好興食品，尤其春天。有辣田雞，辣田雞工資係5000蚊啦，左邊啊，睇唔睇到？呢個辣田雞，辣田雞都要等位嘅喎。哦，前邊終於有我哋廣東代表陸運茶居。咁都要等位嘅，都好啲。咁呢度啲餐飲有搞頭喎，間都要等位嘅。咁點啊？坐下定係？或者連都係講廣東話啊，都係嚟食嘅咯。手工點心啊！大家有冇嚟呢度食過？其實我係食過2到3次。係啦，牛肉火鍋都係要等位嘅。喂，呢度勁喎，啲人流量真係好大喎。我呢度仲有粥底火鍋。呢個粥底火鍋嚟嘅，牛肉粥底火鍋，哇，排晒隊啊！哦，佢有少少似月陳記嗰種5蚊10蚊碟啊。而家都係咁啊，做餐飲，你要人88蚊食一碟咧，嗰啲好難做得到嘅。反而咧薄利多銷嘅，唔使話一碟好貴嘅，俾人試多啲唔同嘅品種，超多人。仲有客家菜啦，係嘛？海南椰子雞唔係客家菜，一樣係咁多。咁前面仲有大榕樹蝦，而家係差唔多7點。我哋
餐有㗎。係咯。你話廣州嗱？就算前邊嗰個唔知食咩啦，我都唔去睇啦嚇，都係咁多人嘅。大家嚟到廣州都係為咗找尋美食嘅啫。啱先經過嗰個乜鬼啊？嗰個成都包齋嗰度唔得。係啦，同埋菜蘭啊，爭啲咁多啦。入咗去啊嘛。係。即係嗰個佛頭路啊。超級恐怖！呢度又係食菇菌嘅，又係要排隊。阿靚仔聽見話要等咁多位，呆晒。係咪咧？冇錯啊！咁樣喺度等緊啊！哇！呢邊亦是如此啦嚇，牛肉火鍋都係等位。老婆就話會唔會啲人係上火車之前食餐飽㗎？咁其實我覺得唔係嘅，因為嗱你如果係坐火車嘅話，你嘅時間你會提早3個鐘頭嚟呢度排隊食個牛肉火鍋先去坐車㗎，係咪？所以我覺得佢哋真係嚟呢度食嘢咁解嘅啫。師傅切到手都停唔到啊！哇！都坐到咁啊！哇！真犀利，真犀利！呢個係食榴蓮披薩都咁多人嘅咧，可能係購物啊！呢度我有帶購物袋㗎啦。呢度有冇麵粉賣？想買麵粉啊？哦，整麵包啊！行下啦，呢邊就有賣奶茶嘅，都多人㗎喎。佢攞咯。今日嚟咧係冇揸車嘅。亦都冇乜可能會揸車嚟呢度嘅。咁啊買嘅時候盡量唔好買咁多啦嚇，盡量唔好買咁多，好冇？咁啊抵嘅都要買，重嗰啲就唔好買啦。嗰啲洗衣液啊就唔好啦嚇。咁啊廣州嘅工資，係啊23到25一個鐘。呢個就廣州嘅工資。沖奶茶6000，呢度高過麥當勞。香港咧就50到65。係嘛？係啊。港幣。即係其實差唔多翻倍咯，就俾我哋。翻一個 double 啦。咁啊，但係個樓價唔俾翻，唔止翻一個 double 喎。係。即係呢個先至係。要夠18歲呢度。即係大家即係都係呢啲咁嘅參與。打車冇辦法，真係好抵，10蚊20蚊。哦。啲洗潔精10蚊咋 ，ASE 啦已經係，哎呦10蚊咋，哇都係醫藥。咁行過幾步覺得咧，哇好鬼多人嘅，可能咧呢度啊細啊，同我哋平時去嗰啲醫藥咩南海嗰啲咧唔同啊，唔知關唔關事？係㗎啦，呢啲利啊。買咗一盒花都大眼藍莓啊，好有趣喎！咁呢邊又買緊芒果，又17蚊一盒。有啲青，不過都應該冇乜問題。呢啲特別濃芒果味。大水嗰度超級多人啊！呢邊賣呢啲日用家居就冇乜人啊，唔係喎，螺絲粉喎呢度係買到華豐啊，但係10蚊抵唔抵啊？係啊，平時9蚊幾嘅啫嘛。咁啊唔好買呢度，真嘅，我哋都記得個價錢。車仔麵3份裝10蚊，抵唔抵咧？一般咧。呢一個喺你哋嗰度呢個要幾錢啊？豆豉鯪魚，豆豉鯪魚罐嗰個有豆豉嘅，唔係淨鯪魚。呢個係北方先食呢個，北方佢哋冇水果食㗎嘛。黃土咁啊都係佢哋廣東做㗎啦。烤肉啦，不過最抵食梗係自己屋企咁烤㗎啦。哇！呢度盞燈閃得好犀利嘅。喂，你啱先都有嘢食啊？冇，梗係冇啦。睇見心喐嘅嘢要買啦，進口牛肋條，係啊，呢啲靚啊，哦呢啲好靚，呢啲好靚，77蚊，邊度嚟㗎？澳洲，
就啱。睇唔到。佢除咗想帶我哋去食烤肉以外咧，其實上嚟買麵粉，點解呢個叫深圳麵粉嘅咧嚇？唔中意，不過係入邊最興嘅啊，高筋小麥麵粉，下邊咧低筋。低筋，同埋有包酵母餸添。咁我整咩到啲乜嘢嘢啊？蛋糕，整蛋糕。嗰邊咧就整蛋糕，呢個係整麵包。哦，有蛋糕有麵包。呢度冇得賣咩？呢度咪有得賣啦。終於俾佢揾到廚房紙啦。咁細但係而家細包咗啊！係咯，冇計嘅喎，買上邊嗰啲咯，其實一樣啫嘛。上邊呢種廚房紙，呢隻係得唔得？我睇個樣好似一樣嘅，錢仲要一樣添 ，size 又一樣。嗰啲係一卷卷嘅，我覺得抽嘅會好用啲咯，因為我都會用，我都有發言權。啊？抽好過呢啲卷嘅，呢啲卷我唔會用，抽我反而會用。你攞嚟做咩㗎？你有時洗下杯啊咁樣，係日本零食啊！我哋幾時去當期啊又？日本係咪平啲嘅咧，大佬？唔知喎，去日本嘅當期，日本肯定你平去啲啊，應該係嘅，冇理由噶嘛嚇，都好多啊，仲有咖啡添呢，係日本㗎。係啊，梗係啦，啲日本進口所以嘅。而家日本嗰度超級多人啊！啲 sales 喺度推銷牛奶嘅，超級多人啊！我哋去前邊，老婆話要買啲啤酒飲下喎。呢個賣啊，呢個係唔知大家有冇食過啦？以前細個時候食過，辣嘅，買得啲嘢唔算太貴嘅，都係10蚊8蚊10蚊8蚊。最貴就係嗰個藍莓啊！我買個麵粉都係18蚊啫，咁所以咧103蚊搞掂啦，就有呢一堆。唔似佢三寶一買係600啊，700啊，好似三一盒肥牛貴過呢度啦，嗬。都翻屋企啦，諗唔到東站東方寶泰咁多人嘅，嚇係會多人知嘅，但係諗唔到咁多。同埋呢個吉之島咧，我記得之前睇新聞話執咗嘅，但唔知點解又開翻咯。咁但係信個女啊，因為佢話有就有㗎啦嚇，因為佢成日嚟東站嘅。咁啊，第一間嘅嗌汁啊，第一間係邊度？嗰個天河城啊，咪又係冇關，充其量可能改咗佢哋自己其他嗰啲店啫嘛。關嘅關北方嗰啲，係即係北面嘅北係外省嗰啲咧，廣東始終都仲，因為咧吉之島咧總部喺廣州。係啦，其一，其二咧，佢合作嗰間公司咧係廣州嘅，啊，粵海集團。粵海集團啊，即係嗰間國企，咁所以最真係，如果廣州嗰啲都會執就都差唔多㗎啦嚇，呢邊啊喂，下集見啦，拜拜。